生酮咧本身係對身體非常好嘅，而家坊間有好多生酮飲食咧就亂做嘅，狂食肉，跟住啲脂肪又亂嚟。我睇係每個人都有嘅。其實你身體機能嚟嘅，自己識得生產嘅，多與少就另一件事，但係總識得生產嘅。我哋古代祖先佢哋打獵為生噶嘛，食肉多㗎，食嗰啲新鮮肉啦、靚肉啦、野生嘅肉啦，佢可能食飽一餐，隔幾日都冇嘢食，打獵唔係日日有嘢打到翻嚟，佢就可以維持到好耐嘅能量。世界上體格最強健嗰啲人咧，愛斯基摩人、維京人咧，佢哋冇菜食，佢哋食咩？食魚、鯨魚，係啊，生食啊，佢啲脂肪好靚，所以佢哋體格好強。蒙古人又係食肉㗎，你蒙古打到咧，你以前真係騎馬打啊，真係驍勇善戰嘅。而家啲美國佬去食快餐，好多澱粉啊，好多快嘅能量，但係唔長久。當你明白咗呢之後，學習或者習慣咧減少澱粉質。生酮係要好高油，但係要好高靚嘅油。隻牛可能真係食飼料嘅，隻牛入面啲脂肪嗰啲毒素咪積喺你身體咯。正規嘅生酮飲食食材要求好高㗎。